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喺杜拜停留咗幾日之後呢，就喺杜拜轉機嚟到香港啦。今日嚟咗呢個，因為我啲小朋友呢，佢睇啲劇集成日見到喺度取景啊，所以佢要我哋嚟呢度睇下啦，就係中環碼頭呢一個摩天輪。啱啱買咗飛啦，喺嗰度買飛就得啦。今日都唔係太多人。你哋坐呢度啦。坐完摩天輪啦，20蚊雞有4個圈，跟住呢度有啲呢啲嘢可以俾人打下卡啊，兵馬俑添喎有。坐完摩天輪之後，我哋就搭天星小輪過去對面尖沙咀啦。咦，原來香港而家都有日式燒肉店 Yakiniku Light 㗎。我喺倫敦都會間唔中去食。位於倫敦蘇豪區嗰間 Yakiniku Light 仲不時會做特價，9.99就一個 set。而家就嚟咗燒肉 Light， 即係 Yakiniku Light 啦，喺倫敦都食過好多次。香港都有喎，而且仲有啲好抵嘅午市套餐。不過而家下晝4點啦，所以我哋就食呢個下午茶套餐啦。你睇下呢啲，哇好抵啊，54蚊，我叫咗呢個咯，54蚊有150克，有牛五花啦，同埋牛舌嘅套餐，連埋個飯，仲有一個飲品。平時夜晚食嗰啲餐係唔連飲品嘅，呢個下午茶餐呢就連飲品。呢度呢睇下啲醬先，有韓式辣醬、原味 BBQ 醬、蒜香醬油，哇好多醬喎，胡麻醬、鹽味醬喎，哇啲醬都係比倫敦嗰間多好多喎。仲有呢個辣味真醬。呢一個就係54蚊嘅牛五花牛舌套餐，有150g，呢個係牛五花啦，再加牛舌，仲有碗湯，麵豉湯啦，或者可以轉牛肉洋葱湯都得嘅。跟住我就揀咗呢個椰菜同埋一碗飯，成個 set。食完嘢之後，我啲小朋友話想行去高鐵站睇下，我哋就一路沿住廣東道行啦。我哋好快由尖沙咀呢，唔使20分鐘已經行到嚟西九龍高鐵站啦，要去北京汕尾。我哋而家行過嚟圓方呢度啊，有啲小朋友喺度學緊 ice hockey 啊，呢邊有溜冰場。你睇下上面呢座大廈嘅建築幾得意，幾特別啲設計。呢度就係圓方西九龍高鐵站出邊嘅綠化空間啊，幾靚啊！嗬，啲大廈好靚啊！香港亞洲國際都會，哇！你睇下前面呢一個 building 係咪地鐵大樓啊？個名咁靚嘅叫天空走廊啊！呢度，咁我哋咪行下睇下咧。哇！睇下呢度啲景靚到，望到對面中環啊！行咗條樓梯上嚟呢個觀光台，啲景色仲靚啊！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多謝收睇，請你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睇啊！